Wing，今集咧阿 Wing 翻到嚟我哋火炬開發區太陽城片區嘅一個屋苑，就係就係呢度啦，健康花城抱月嘅。咁今日翻嚟咧就做翻個回訪啦，睇一睇我哋健康花城最近嘅一個活動，同埋咧因為火炬開發區而家大搞作啊，買樓最高補貼係4萬蚊啦嚇，咁咧都係合資格人士可以申請嘅。咁其實可以睇翻佢嘅條件啦嚇，我哋首次置業咧就可以補貼2萬蚊，跟住咧仲有新入職嘅員工同埋新婚家庭，仲有生育家庭咧都可以補貼。咁最高咧就係補貼4萬。咁可以睇翻呢幾個條件嚟講啦，基本我哋港人係買火炬開發區呢個片區嘅屋苑嚟講，亦都係可以補貼到2萬蚊嘅嚇。健康花城抱月亦都有大優惠，只需要加5000蚊就送全屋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咁而且咧，我頭先都見到啊嚇，哇又有大電視啦、梳化啦、跟住床啦、電視櫃嗰啲全部都有啊！咁我哋咧實現拎包入住嚇，基本我哋屋企咧可能我哋中意智能家居嘅，可以能裝一裝啦，同埋做翻啲收納櫃啦，咁基本都係搞掂噶啦。好快，因為佢已經係現樓啦，跟住我哋而家又有埋個家私家電嚟講，基本我哋收樓1-2個月就可以入住啊嚇。咁而家咧價格嚟講咧，因為成個我哋可以睇到成個花園咧都有好多業主已經係入住咗嘅，咁成個小區咧亦都係做緊一個清盤嘅一個活動㗎嚇，所以價格嚟講咧話就好抵買。咁今日咧阿 Wing 咧都會精選翻2套單位，咁而且呢個樓層景觀都係好靚嘅嚇。咁啊大家咧可以接住收睇啦。咁我哋事不宜遲 ，Let's go！ 你而家睇到嘅唔止係一個樓盤嘅廣告，我哋每條影片都深入研究，用心製作。買樓唔單止係一個選擇，你可以通過我哋嘅影片知道樓盤所在嘅區域，仲有冇其他樓盤可以揀。唔同嘅樓盤、交通、周邊設施、發展商、管理，我哋都會做一個橫向嘅對比分析，幫你拆解最真實嘅優劣性。每個樓盤我哋都會做一份詳細嘅測評分析，陪你一齊篩選出可以入手最有潛力嘅樓盤。我哋會通過最真實嘅數據，相信會俾到你專業嘅建議。記得快啲 WhatsApp 翻我哋，希望可以幫到你揾到合適嘅好房子。好啦，咁我哋嚟到第一套單位，89方嘅3房戶型。咁呢邊嚟講嘅已經係現樓嚇，即買就即收樓嘅，可以見到咧，隔離業主已經係喺度準備要裝修啦嚇。咁我哋其實如果係而家買咗收咗樓落嚟嘅話咧，做翻啲櫃體啦，或者入翻啲家私嚟講嘅話，其實喺我哋年前啊嚇，即係我哋嘅2026年之前咧，都可以搬翻嚟住噶啦。咁我相信亦都係好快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啦，佢成個裝修其實已經係做得好好噶啦。咁佢嘅一個地磚啦，用咗大尺寸嘅地磚俾我哋，一入嚟個感覺咧，咦，同我哋傳統之前見到嘅戶型咧個豪華感係做咗個提升嘅嚇。咁而且我覺得呢個戶型嚟講，好嘅一個地方就係佢擁有一個超大嘅露台。咁我哋可以睇下，嗱呢邊嚟講咧，可以見到呢個露台啊，好大，即係89方單位咧，可以做到咁大嘅露台，係非常少見。而且後邊我哋都可以睇翻入邊嘅戶型咧，係好實用嘅一個單位。咁我哋咧首先睇翻我哋實體樓呢套單位嘅景觀嚇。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喺中高層單位上邊啦。咁我哋望出去咧，係咪好開揚啊？見到好多嘅山景啊，跟住咧，哇，真係藍天白雲，跟住咧又有五桂山嘅山脈啦，前邊嘅別墅景啦，跟住我哋面前仲有一個河景嚇，呢度咧就係小隱河嚟嘅。咁啊好啦，見到前邊咧係咪有啲喺度施工咧？咁其實我哋而家黃色嗰度咧有個泥頭車嗰度嚇，會開翻一條路，會通翻去我哋博愛路。咁所以我哋如果住喺呢個位置，第日咧我哋行翻呢條路啊嚇，出翻去博愛路咧係超快。咁同埋我哋上翻去高速出入口，即係我哋如果假如行深中通道翻香港嘅話嚇，
超方便嘅一個位置嚇。好，咁我哋咧除咗呢邊嘅景觀啦，跟住呢度都有景嘅。嗱，咁我哋可以望到樂園花園嘅位置。咁呢度咧就係我哋自己嘅屋苑啦。嗱，咁我哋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前期嘅一個3期產品啦。咁我可以睇到啦，呢度入住率好高。其實咧，包括我哋而家我哋4期產品嚟講啦，我頭先可以見到真係入住率係好高嘅一個樓盤。咁呢個屋苑啊嚇，係本地人買會居多嘅嚇，咁亦都有部分我哋香港嘅業主係買咗呢個屋苑啦嚇。好嗱，咁我哋再睇翻其他位置呢邊，哇！呢個廚房可以啊，89方嚟講，睇下 U 型設計，跟住仲可以放得落一個雙門雪櫃嚇。咁我而家咧就好啦，有優惠加5000蚊就擁有99000嘅一個全屋家私家電大禮包俾到我哋嚇。基本嗱，電視又有啦，我哋嘅一個梳化啊、茶几啊，包括我哋電視櫃啊嗰啲全部有，床都有埋嘅嚇。咁就係買少少，我哋好似假如我哋中意裝電動窗簾嘅啊，亦都可以做一啲改動啦。簡單嘅裝修，同埋咧我哋做翻啲收納櫃，其實就 O K 嘅啦嚇。所以即係覺得而家呢個現樓嚟講咧，又有優惠，跟住個價又上，戶型又做得好咧，真係十分唔錯嚇。最緊要佢地段都好好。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嘅位置啦。呢間房方方正正好好嚇，咁而且係同我哋主露台同一向嘅南向嘅景觀，咁樣。放張床，哇！可以睇到呢邊嘅山景真係好正啊！跟住咧又有睇到有啲水景啦、山景啦，哇！有開陽呢度，完全係冇遮擋啊嚇！好，咁我哋咧再睇埋咧對面就係我哋嘅客廁同埋呢一個+1嘅房間。咁呢間房嚟講咧就係有一半面積係贈送嘅，咁我哋都可以睇翻啦。個景咧可以望到我哋呢邊浪漫飛橋嘅位置嚇，睇翻個樂園嘅位置。OK， 好，咁呢度就係客廁啦。嗱，呢邊嚟講咧就係做咗3段式嘅設計。咁我覺得佢好咧，佢有呢個花灑嚇。咁我哋假如要沖下地嘅話，都有個花灑咧係可以用到嘅。咁就唔使咁我哋要拎個花灑出嚟沖地。咁麻煩啦嚇，咁所以呢個配套嚟講咧，我覺得佢都係好貼心嘅。好，咁我哋再睇翻主人房嚇。嗱，主人房咧佢都係套房嚟嘅，咁呢邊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嚇，呢個淋浴位都 OK 嘅。呢個花灑仲有個頭頂嘅花灑嚇。OK， 咁呢度咧就係放床嘅位置。嗱，咁我哋咧呢度咧就係放翻個雙人床啦，跟住呢邊都可以做翻個衣櫃嘅。咁假如我哋可以將呢個位置放床大啲嘅話咧，我哋可以將隔離贈送一半面積嗰間房作為嘅一個衣帽間，亦都 OK 嘅。好，咁我哋望下呢度啊嚇。嗱，假如我哋瞓住喺度，跟住咧望到呢個景，好開揚嘅景觀。跟住咧，我哋呢個窗兩邊咧都有個凹位嘅。咁我哋亦都可以訂製一個展示架嚇，咁我哋可以放翻一啲收藏品啦喺呢度，瞓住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收藏品。咁包括呢度咧亦都可以裝翻個電動軌道都 OK 嘅，係啦。好，咁呢套單位嚟講咧就係我哋嘅89方3房2廳2衛嘅戶型啦。咁呢套單位嚟講咧，可以睇翻佢個價格嚇，單價12200蚊，跟住咧總價落嚟1069803蚊。咁其實你計翻睇翻呢個總價嚟講嚇，首付15%， 16萬就可以上車，非常容易上車嘅一套單位嚇。咁而且而家政策嚟講咧，我哋火炬開發區嚇，我哋高新區買樓仲有1萬蚊嘅購房券啦，包括嚟講咧仲有2萬蚊政府補貼嚇。咁呢個政府補貼嚟講咧，我哋簽好晒約
跟住網簽完啦，就可以提交資料申請嘅嚇。咁啊呢個名額就有限啦，咁佢亦都係有講嘅，佢個限額有限，所以咧，假如果係我哋7月份成交之後簽到約嘅話，咁基本咧我哋都可以領取到呢2萬蚊嘅補貼嚇。咁所以大家如果呢套單位真係啱心水嘅，可以快啲聯絡我哋啦。咁買咗之後咧，亦都可以揾我哋啦，幫大家去提交資料，申請翻呢個補貼嘅。OK， 咁我哋咧再去睇下一套戶型大啲110方嘅單位。好啦，咁我哋嚟到第2套單位咧，就係我哋110方嘅4房單位。咁阿 Wing 咧就揀咗我哋38座嘅13樓01號位啊嚇。嗱，咁我哋38座咧都一樣嘅2梯4房嘅設計。咁呢2戶咧就係我哋嘅110方啦。咁呢2戶咧就係我哋嘅89方嚇。咁可以見到啦，已經係賣咗㗎啦。咁我哋今次揀呢個樓層咧好靚嚇，13樓中間樓層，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花園嘅一個景觀嚇。咁我哋咧首先睇翻我哋而家呢套單位交標嚇，一入門咧佢送咗一個好大嘅鞋櫃啊，而且仲有張凳啊，咁我哋可以喺度換下鞋都係 OK 嘅，好方便我覺得呢個位置嚇。咁入邊啦，我哋可以睇下嚇呢度。地磚啦、地腳線啦，亦都係同頭先一樣嘅嚇。咁呢個設計嘅話咧，好現代風嘅一個風格。咁包括我哋天花可以睇到，佢做咗一少少嘅燈帶，做咗一個小嘅雙眼皮嘅一個設計嚇。簡約嘅天花，但係亦都係有個裝飾喺度嘅嚇。好，咁我哋咧呢套單位大橫廳啦，我覺得係好正㗎嚇。佢呢個大橫廳嚟講咧，可以見到佢呢個長度啊。好長啊嚇！咁而且我哋呢個位咧可以放翻一個長嘅一個餐台。咁呢個邊邊嚟講咧，亦都可以做翻一啲矮櫃，一啲矮嘅餐邊櫃嚇。咁我哋可以放翻啲咖啡機啊，或者咧可以放翻啲茶葉啊。跟住有朋友嚟沖下茶咁樣幾好嚇。咁我哋呢個位咧嚟講咧，就可以放翻一個 sofa， 跟住呢邊放翻個大電視。今次咧加5000蚊送嘅全屋家電，部電視好大啊！跟住我哋喺度咧，基本就係唔使換噶啦，就用呢部電視就得噶啦嚇，我覺得幾好幾唔錯噶嚇。咁我哋咧放翻個大電視啦，跟住休息可以睇電視，食飯呢個位亦都可以睇到電視嚇，呢個好好啊嚇，呢個橫廳我都幾中意橫廳設計嘅。咁如果我哋中意倒台嘅，或者呢邊做翻個中島台出嚟都係 OK 嘅嚇。好，咁我哋睇翻廚房先。咁廚房嚟講咧，佢就做咗一個 L 型嘅設計啊。咁呢邊咧可以放翻雪櫃嘅。咁3件套咧，佢就係老闆啦，佢已經係標配咗噶啦嚇。咁呢個爐嚟講嘅話咧，到時我哋收咗樓叫物業過嚟幫大家裝就 OK 噶啦嚇。好，咁我哋再睇翻呢個景觀，我覺得呢套單位個景好正啊！嗱，我哋望到咧，我哋樂園嘅位置嘅，咁中間呢條咧就係我哋嘅浪漫飛橋啦。嗱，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就係西組團，咁我哋左手邊即係我哋而家呢個流動啊嚇，包括頭先睇嘅42座嚟講，亦都係我哋東組團呢邊啦嚇。咁呢條浪漫飛橋咧就係我哋由西行到東面都可以成個樂園可以行晒嘅。即係我覺得好好咯，平時我哋落樓下散下步咁樣做下運動又 OK， 而且佢亦都會有跑道俾到我哋啦。咁頭先我都見到小朋友咧喺樂園度玩得好開心啊！佢呢個樂園咧好舒服，即係雖然咧佢呢個屋苑啊，佢就係比較長啦，即係佢唔係嗰隻圍合式設計嘅樂園，但係佢綠化啦，包括佢打咗個園林咧，我覺得都係做得係非常好嘅嚇。咁而且我哋前邊咧呢度就係我哋3期嘅位置啦，可以見到3期其實佢個外牆都好靚嘅，同我哋而家4期咧好似啊嚇。呢度我哋4期仲有少少米白色，嗰邊咧就係白色加灰色調嘅顏色嚇，都有啲區別嘅嚇。好，咁我哋再睇翻其他嘅位置。嗱，咁房間嚟講咧，佢係咁樣一字排開，一共有4間房嚇。
咁呢邊咧，首先係第一間房，呢間房咧有一半面積係贈送嘅，我覺得好好啊，做翻個入戶花園嚇，或者做翻個娛樂空間啊，或者睇書嚇，我哋可以做翻個書房啊，或者手作坊啊，咁樣都 OK 嘅嚇。咁我哋呢邊嚟講咧，望到乜嘢咧？就係我哋嘅太陽城商圈啦。嗱，可以見到啊，我哋落樓下就係過條馬路，行過對面就係我哋嘅太陽城。嗰度咧好多嘢食，亦都有好多茶飲店啊嚇。咁我哋過去啦，飲奶茶啦、咖啡啦都 OK 啦。咁而且我哋買餸嘅話，過去對面嘅超市亦都係可以嚇。包括我哋健康花城，其實自身屋苑啊，我哋行翻出去我哋嘅1、2期嗰度咧，即係我哋售樓部隔離嗰個位置，全部底商都已經開咗，而且都好多食店嚇。咁啊又有藥房啦，包括我哋嘅健康診所啦、寵物醫院啦，亦都係有嘅，業態都係非常非常豐富嚇。好，咁我哋咧再睇翻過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嘅位啦。佢客廁好大，你睇下個洗手台好闊，跟住咧個淋浴位，哇，好 OK。跟住呢邊仲可以有個全贈送嘅飄窗位咧。咁呢度轉身嚟講啊嚇，夠晒闊落嘅。好，咁我哋再過嚟呢度咧，就係第2間房啦。咁呢邊呢間房嚟講咧，亦都係啦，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城市街景啦，包括我哋太陽城商圈嘅一個位置嚇。好，嗱，雖然出邊係條路啦，但係我喺呢套單位啊嚇，係完全係聽唔到出邊嘅聲嘅嚇，因為佢成間屋都係裝咗雙層嘅隔音玻璃俾到我哋。OK， 好，咁我哋咧嚟到第3間房。嗱，咁呢間房嚟講啦，亦都係啦，方方正正，哦，採光好好。咁呢度咧仲有少少個凹位嘅，呢邊都可以做翻啲展示櫃咁樣嚇，亦都可以望翻我哋太陽城商圈。好啦，咁我哋過嚟呢邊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嗱，咁主人房嚟講咧，佢呢個景觀就係望翻我哋內園嘅一個位置嘅嚇。咁內園真係好靚啊！今日咧天氣又好啦，不過就係有啲熱啊，成件衫濕晒啊！而家因為呢度仲未有冷氣啦，佢就係通咗少少嘅上邊嘅燈嘅一個電啊嚇。好嗱，好，咁我哋呢邊咧嚟講咧就係洗手間，哇真係好大呢個位，哇110方可以做到，即係每個洗手間都咁大啦，而且個空間嚟講啦又方方正正咁樣，我覺得幾好，而且咧佢個廳真係好正啊！呢個廳 ，OK， 咁呢套單位咧咩價格咧？嗱，可以睇翻總價嚟講咧1334607蚊嚇，咁啊單價嚟講咧都係12175蚊嘅一個單價。咁而家亦都有購房補貼啦嚇，1萬蚊嘅購房券，仲有咧就係2萬蚊嘅政府補貼，跟住加5000蚊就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實現拎包入住嚇。咁啊呢個單位嚟講，我覺得好好啦。咁啊價格咧都係12000幾，其實我哋頭先睇嘅一個42座嘅104，即係我哋嘅89方單位嚟講，都係12000幾嘅嚇。咁佢都有一啲單位咧係做緊一啲特價啦，11000幾嘅。咁個樓層嚟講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頂樓單位啦，好似我哋嘅38棟202單位嚇。咁咧佢就係11482蚊，總價咧125萬，即係同我哋依家呢套單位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而家係01啦，即係我哋對面呢套02單位啊嚇。咁通過消防門後邊就係仲有一戶110方嘅。咁景觀嚟講咧，我哋如果係呢邊房間嚟講嘅話咧，係會更加開闊啲嚇。咁如果係望翻我哋內園嘅位置嘅話咧，我哋而家中高樓層咧係會望翻我哋內園係更加直觀嘅嚇。咁啊可以睇翻啦。咦，我唔係成日睇內園嘅，咁我性價比高喎，咁樣我哋可以買翻我哋嘅高啲樓層嚇。咁我呢套
125萬嚟講咧，亦都係好抵嚇。咁阿 Wing 咧就揀咗套靚嘅啦，又有特價又有靚景嚇，個戶型係又正嘅單位，133萬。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哋啦，幫大家去傾一傾嗰個折扣嘅嚇。咁啊呢個屋苑咧，其實已經都係清凍嘅一個狀態啦，差唔多清盤㗎啦嚇。而家就剩翻啲尾貨喺度做緊特價，咁我都係畫咗一套靚樓層單位俾大家。咁假如大家價格係啱嘅，咁咧可以聯絡我哋嚇，咁同大家嚟到現場去睇翻呢套單位嘅。咁而家活動咁多嚟講啦，我覺得真係開發區好抵買啊嚇！好，咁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啦。繼續關注安娜睇友團，令你睇友睇得開心。